係大家好，又翻嚟我呢、個大頭嘅開箱頻道啦。So 今日嘅就有啲特別啦。今日我就雙11嗰時候就喺淘寶啊，就係淘寶啦，淘寶比較熟口啲，淘寶好似有少少怪怪地。So 我又喺淘寶嗰度就買開一個類似 projector 嘅嘢啦。So 佢就有啲點講啊，佢嗰啲 accessories 就一齊嚟啦，襯埋一齊啦。So 我之前就開咗箱睇入邊有啲咩嘢啦，但係嗰個 projector 嘅本身呢，因為我一種屬於細型嘅 mini 嘅 projector 嚟嘅，本身我就仲未開過啦，所以我哋就睇下入邊有啲咩啦。佢話少講啦，所以先而家我已經開咗呢度，所以就去睇下。佢就嗰個時候咧就有送一張咁嘅屬於嘅 service card 俾我哋，就嗌我哋俾佢好評啊嚇。喺淘寶嘅，所以佢就有俾我一個呢個應該係 HDMI cable 啦。因為呢個係有用 HDMI cable 㗎嘛，你接落個我哋嘅或者係 PlayStation 啊，或者係嗰啲 console 或者係電腦啊、laptop 啊，或者係其他電話都得嘅。佢嗰度我睇過佢嗰度説明嗰個 website 度講，佢係電話都可以 connect 嘅。所以佢就有俾我呢個 port 啦 for 呢個嗰個 projector 啦，但係呢個 port 就睇落又好軟熟，所以我覺得我應該唔會用，太幼咗，太軟咗，又幼又軟啊！佢嘅腳應該企唔穩㗎。好，再睇呢個就係佢嘅嗰個應該係 WiFi 啦。聽講就呢個，如果你係插入你嘅嗰個 projector 或者係你嘅電視機，然後你可以用電話將 through 嗰個 WiFi 你可以將 project 你嘅嗰個畫面去你嘅電視或者呢個 projector 啦。就我未用過呢一類嘅產品啊，所以我唔知道佢 work 唔 work 啦。而且佢所謂嘅 WiFi 係咪一定可以 router 咧，定係可以直接從我嘅電話直頭入嚟呢度，然後直頭過去嗰個projector 咧就未知啦。不過呢個係如果我冇估錯佢嘅嗰個最多係 support 到1040、1080嘅 Full HD 啫，好似係頭先我睇到 focus 下先，呢個就盒旁邊都係開埋俾大家睇下呢個叫做咩 Wireless Display TV Streaming Device by Happy Casting 唔知邊度嚟嘅。OK 開出嚟 ，so 呢個就係佢嗰個呢個咩嚟嘅 ？WiFi receiver 啊！一塊咁嘅嘢，好似係 WiFi receiver 嚟嘅，好似。好，停埋邊先，翻到先。然後佢嘅嗰個說明書，我覺得係應該需要睇啦。說明書因為 Mirror Screen 好熟呢個名，我好似聽過。Mirror Screen， 我會試下睇啦嚇。說明書有需要，因為真係唔知道點樣用，即係上網揾。好，佢嘅調喺邊先。呢個咧就係嗰個等先啊，光線冇咩好，照光啲先好。所以就呢個就係佢個 WiFi 嘅嘢啦，Mirror Screen 睇到冇HDMI。帶埋邊先。好，就主角啦，喺呢度啦，等我攞埋邊先。盒掉喺邊。好，呢個就係嗰個 projector 啦，佢就係應該係中國牌子啦，喺嗰啲就去邊度買呢？就係頭先我講咗淘寶，所以佢嘅價錢呢大概係200幾到200蚊左右，唔係好記得咗100幾200蚊左右啦。呢個係佢嘅正式價錢。所以佢嘅呢個型號係叫做 YG230啊 LED 樂嘉達，應該咁讀啊。樂嘉達 ，OK，so 就呢個就係佢左邊啦，呢個係佢嘅右邊啦，所以睇到冇？呢個後邊啦，一樣啦，應該同前後邊一樣嘅，下邊冇嘢。so 廢話少講啦，就開呢個主角俾大家睇啦，可以用先。好，呢度就有呢個係佢嘅，應該係我呢個夾出嚟先，應該係佢嗰啲cable 啦，應該係 cable 同埋。Service 咩 cable？係冇錯，佢仲話呢個係古代啊！佢仲 support 呢個 AV 嘅 AV 頭嘅，呢個係呢個 stereo 嘅聲，然後黃色就係嗰個 video 咯，嗬！以前我哋打機嘅啲 console 係要用呢一種咯，仲未出 HDMI 之前。好，睇下仲有啲咩先？一個，然後
有個遙控咯，遙控摸落去嘅質感就佢嘅 plastic 係好 cheap 嘅啫，好 cheap 嘅 feel 啊！佢嘅 plastic， 佢 button 都係好似係嗰啲樹用都好似係比較 cheap 嘅 feel， 不過唔知可以頂幾耐咧。So 呢個就係佢嘅嗰個頭啦，嘅嗰個插頭啦，嘅插電頭啦，呢個 brick 啦。就問題係佢就係因為中國嚟㗎啦，我知道佢就用呢種扁嘅雙叫咩呢種雙插或者咩叫我唔知叫咩。我哋馬來西亞呢度係用嗰啲三叉插同埋 UK plug 嚟㗎嘛，呢種就係嗰啲 China plug 嘅咯。就我要揾個 adapter 嚟先至可以用咯，嗬。好，擺埋邊。好，睇我哋嘅主角機啦，主角機攞出嚟先，入邊冇嘢，個說明書都。想俾大家睇下說明書先，咁樣咯，簡簡單單教你點樣用咯。好，陣間擺埋邊先，睇下主角先。好，主角嚟啦！死我影過咩咗 ？YG 頂哦 ，focus focus， 等下先啦。OK， 俾大家睇下，其實係好細隻嘅啫，呢個 project 基本上係我嘅手掌咁嘅 size 啊。佢嘅前邊、佢嘅右邊、左邊呢個 handle 啊，有個 handle 啊，好似攞包包咁樣俾你攞住。然後佢後邊佢係佢非常點講啊，係真係好輕，非常之輕。我睇都冇有500 gram 左右啫，我睇都唔知有冇500 gram 添啊。呢個非常之輕，然後呢度就可以 adjust 佢嘅呢個應該係前後咯，如果冇估錯adjust 佢嗰個熒幕啦，前後啦嚇，佢嗰個 projection。然後佢後邊就有咩咧？佢後邊就有HDMI 啦，然後呢個係USB cable 啦。如果我冇估錯，呢個 USB cable 係 for 嗰啲 external hard disk，好似你有睇戲啊，你可以插入去呢個USB 入邊呢個頭 USB port 入邊嚟睇你嘅放你嘅 hard disk 嘅戲咯。呢個就係咩嚟嘅？呢個我都唔係好清楚。呢個應該係睇說明書。呢個 power 咯，呢個就micro SD 咯。如果我冇估錯，應該係同呢個 USB port 一樣，我哋插落嗰個咩啊？嗰個點講啊？嗰個 USB 入邊你嘅 micro SD memory card 入邊有氣嘅話，你插落就可以睇咯。然後呢個 on off 電咯，係咪啊？呢個 on off 電啦，呢個就係嗰個叉，可以用 power bank 嚟睇。可以用 power bank 嚟維持佢嘅電能嘅，係你唔一定要用呢啲AC 嘅，你可以用呢啲 DC 嘅，你亦都可以用呢種power bank 嚟俾佢電。如果你冇呢個，好似你 portable 不過你可以用power bank 嚟俾佢電能。然後呢個就係 AV， 同埋呢個係嗰個speaker 啦 ，stereo 啦，呢個就你可以插個 cable 入去嗰啲audio jack， 你插去嗰啲speaker 用啦，咁樣咯，好，呢個後邊應該係 speaker 嚟嘅，我嗰時候睇到嗰個介紹啊，講到呢個係 speaker 嚟嘅，所以我上網睇咗下邊呢個你就可以裝嗰啲 camera 嗰啲 stand 咯，我之前我又睇咗就佢嘅review 係幾唔錯啦，下邊嘅啲人 comment 都講呢個係幾好用下嘅，又唔會貴而且係呢個係 Full HD 嘅啫，1080嘅啫，不過夠咯對我嚟講基本上我嘅 monitor 而家都係 Full HD 嘅啫，都係未到 4K 啊，4K 遲啲先啦好就俾大家試下個重量啦，我睇下嗰個我攞我嗰個weight 嗰個嘢嚟先。好啦，我就攞咗呢個之前丹尼達嘅 weight 啦，之前喺日本買嘅，你試下先。重量應該係睇下有500喎，咦真係唔到500 474啫佢嘅重量。好，今日就介紹就到此為止啦。開箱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就可以，其實呢個如果我冇估錯，Lazada同埋 Shopee 都有得賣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可以上嚟Lazada Shopee睇下啦嚇。如果大家中意我嘅開箱頻道，就請訂閱我嘅頻道啦。就到此為止啦，下次見。